熊貓係我哋國家嘅國寶，咁點解熊貓會面臨絕種嘅危機嘅？咦，我有新發明嘅傳送門，不如我哋返去古代睇下。嗰邊有人傷害緊熊貓啊！原來古代人要靠賣熊貓皮維持生計，相信呢個就係熊貓會面臨絕種嘅主要原因。時間無多啦，我哋要返去啦。頭先嘅經歷真係令人深思。雖然我哋冇辦法改變古代，但係我哋都可以為未來熊貓嘅發展出一分力㗎。等我哋一齊記住。